Hello，又翻嚟啦。要夜晚見佢肯定嚇死。有邊個會咁樣着出街？唔好玩啦！Fashion 有邊個會咁着？好啦，細佬嚟做咩啊？今日我準備咗好多材料，係啦，又過咗好多桶岩漿。你嗰個香港會係咁着？你嗰個香港會係咁着？你睇下佢點着？先打。好啦，就咁。今日準備好多材料起屋啦，就個煤炭起過一次，又上翻23 level， 冇計。好啦，又嚟啦，又出去啦。會唔會咩啊？好啦，起屋啦，又要。係啦，就個煤炭乜都冇像剪，嗰把都用過幾組，又攞翻幾組出嚟。好啦，個煤炭個都好多，又唔使整佢背包。好啦，得啦。乜鬼嘢都整理好晒啦。個背包好似同上次一樣，但個煤炭都用嚟個背包落咗個煤炭，之後又拍翻啦，又拍翻條片啦。好啦，今日嚟起屋啦，就係要上次話整呢個嘢都唔知做。但可以做街咯，得到12度啩，做咩啊？唔係㗎，其實咧，咁我返學嗰陣，即係返學嗰個途中咧，我可以做街樓㗎，我去到學校門口除咗佢啫嘛，可以咁㗎，學校凍㗎嘛。而家要起啊，係。好過咩啩？你要揾個平地。但係冇人着嗰件校褸㗎。唔知。係啊，綠色嘅成面咯。好屈㗎。好啦。今日成件事啦，好啦，今日要整，好啦，就咁開始上去啦，開始。上到唔會太陽落山㗎，喺上面都今日係啊，打敗仗，fashion 啲人着啲衫係咁啦，打敗仗。一隻網球公開大賽啊！同人講打敗仗。好啦，而家要整地開始啦。今集用起屋嘅啫，嗰個乜鬼戒指又唔整啦。音樂太大聲。好啲啊，聽下啦。好瘦啊！我唔包包好笑，但係睇咗一定會笑。而家要將一部分地落嚟，唔要話停地。你笑得好難聽咯，好冇？唔係，佢就係嗰條天鵝湖咁嘅樣啊！大家想象一下，一個男人着件衫着到成個條天鵝湖咁嘅樣係點，就知道我哋睇緊咩。Stone Black 呢個係，係啦。我哋收到好多材料都係好嘅地方就係咁，壞嘅地方就係我哋都唔知點算好，分唔清有啲改名嚟嘅。好啦，而家要起屋啦，冇攞上1、2、3、4、5。嚟到添，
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、1、2、3、3、4、1、2，得啦，搞掂，起咗個範圍啦，到另外一邊啦。2、3、1、2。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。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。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。係啦，睇好啦，個外圍。而家用好多玻璃，用 black。OK，啱未？哦，件事入到嚟又咁，變咗作弊，咩事？好啦，好似冇要瞓覺啦，瞓覺啊，瞓覺。哇！有幾個狂狗啊！瞓到啦，開心，開心笑，開心玩米奇老鼠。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。咁嘅衫都評分係咪人嚟㗎？又有咩好笑啊？哇，正，好似着裙咁件衫。點解要砍木頭咧？做咩冇晒煤炭咩？冇晒煤炭咩？唔係，仲有起唔到飛嘅。冇位啊。幾時拆啊？嗰度啊，嗰度。開咗㗎啦。有冇着燈啊？有啊。我又快轉唔到喎，逼住大家向慢慢起喐。大家唔知我飛咗去咩料？咩料？即係應該係個鳥籠咁樣。鳥籠
有人會着衫着到成個鳥籠咁，值得一睇。好啦，跟住要放凍啦。同女性化喎，我吹到着衫女性化，男仔着衫要女性化。女仔啊！我女仔。推石磚。你設計你識開心唔開心？哦，講得好。我原來佢都有設計。好啦。我明啊。但係 backpack 度係唔得嘅咯。塊屋啊！10分鐘一次，夜晚。哇！澳賓有個老婆着咧，就可以令嗰個設計師對佢一齊。總統完全秒殺對面，秒殺咗潮流。潮流是他的嗎？
好啦，差唔多夜晚啦。好，瞓咗覺啦，好波，瞓覺啦。好嘅。喂，等我陣喺度翻嚟，喺度等先。好啦。
得咗算整佢。一間屋呢我煮。一早都唔使圍爆一個，好多層。哦，就夜晚。你又走啊？阿媽，你又走啊？你又出去啊？哦，過出去。我得拍緊片，唔得閒住。好快得㗎啦。起碼呢間屋就掂㗎啦。又亂入到。你亂入做咩啊，同學？啲人都先叫我亂入。邊個？快啲講。快啲。我又關我事。你叫我講啊。嘟你。要夠3先好啊！阿林嗰包睇下啲人亂入。你夠3先好啊！好。要着鞋又着拖鞋同之唔着，嗰個地踩就唔好做喎，踩啲絲絲咪喺個頭嗰啲頭髮落個對襪度。你踩嗰啲絲同我插開嘛？啲嘢真係夠正嘅，你打電視拉佢啊！正咯咪，哎呀！打幾多電視拉啊？幾多電視拉喎？你點解咁啊？你知唔知有幾多樣嘢要做㗎，林林你？你知唔知有幾多樣嘢要做嘅？第一，攞翻個暖爐出嚟擺翻好佢；第二，蓋翻條毛巾，分得晒啲垃圾啊！唔該你。呢個健康頻道，冇時間。乜講粗口？好似爛手天落喺牙。我而家玩緊模組啊，有邊度催你啊？你日日都咁講㗎啦，唔該你得齊翻嚟㗎，唔該你啊。睇下邊啲唔齊啊，唔齊啲睇下有啲問題啊。喺學校。政府。唔知你夠唔夠啊嘛？呢次你睇唔啱就問我哋啦。政署，睇下先。係啊。我撳錯掣拎機。俾人揦晒啊！拎機。拎機。問下佢有冇得舊書咯？掂就唔掂咁好，起快啲先。哇！依個有啲難起，起嚟唔知做乜啲有啲。我哋嗰啲電信機就啲電信機啊。
件件都唔襯。着件暖㗎啦，梗係。有啲件你試下俾我睇下先得㗎，呢件襯咗鬼知你呢件襯啲咩？哇！冇晒煤炭，唔怪之。攞本數學翻嚟啊又，好熱。根本冇呢隻叫。活得踢呢個 backpack 冇嘢，我整咁多做咩？我整咗好多嘢，我整咗好多 backpack 咯。跟住剩翻半年3、4。係啦。花電話1000人。啊！要咁樣整。啊！我整完啦。回收部隊。就嚟天黑，搞錯。月光太陽，你收人哋幾多錢啊？咁快轉換，咁快交換職位嘅，收人幾多錢？快啲講！啊，狂撳啊！你收人幾多錢啊？我未起好間屋啊，咁而家得啦，瞓到啦。你係咪會員啊？咩叫做會員飛？回收部隊。咩維修部啊，去旅行啊。哦。咁係咪家教師會嗰啲啊？係啊，唔使理嘅。唔係家長教師會咪星期咯？係家長教師會，煩到死嘅家長教師會。我而家識飛啊！咁你唔使攞袋攞嘢啊？我而家識飛啊！話俾你聽。證書，我已經進展到有隻戒指會飛嘅戒指，係會令個人飛，唔係令個戒指飛。魔戒啊！魔戒冇咗。哇！魔戒，睇下電影啊！咩啊？高空工作危險。哇！起到2046啊，真係，我要起咗40分鐘冇啊！依間屋，陣間睇條片有幾長就知其實。拍短，會唔會拆得滯啊？快轉唔到，唔識快轉啊！有冇剪片程式啊？頂！但我依世人最憎剪片，所以我哋團隊任何一條片都 Marco 剪，即 Marco 又話冇心情就唔會剪，好笑。OK， 電包嚟啦。好死埋，耶！證書死咗啦。要獲得成就，大難不死。屋頂真係起得難。冇晒樓梯嗰度好嘢。
就嚟操完我咁冇晒樓梯，好嘢。好，爭啲一而家仲係。我靠，做咩咧？想點？我而家起緊屋頂，好危險。哇！自動幫我撳掣咁開心。我唔知再咪下半磚先唔會生怪係嘛？我正主。下半磚生怪好似係喎冇。係嘛？下定上啊！總之唔好電話上。唉，咁你講晒啦，唔好電話上我都知啊。我而家用緊石磚半板，超貴。哇！好唔好啊？我燒成個背包咁多個煤，即係要石磚，竟然起間屋要起咁耐，真係唔係喎，起間屋起咁耐正常啊。呢間咁大嘅屋，大到唔知去咗邊。拍埋依集就準備好可以開始 LL 啦。我絕對唔可以俾佢有2:1嘅空間嚟生怪。呢入邊啊，就打咧。陣間今晚先上傳條片咯，一次過上傳2集會唔會多啲？哇，正，冇晒半磚啦已經有。我又要再燒過啦，呢石頭好快又要起咁多嘢。係。好嘢！咁我到呢條片就完啦，感覺到啦。
fuck！ 哦，甩機喎，開心笑。唔得，我就係唔得啦，拎到冇，拎到乜街。係嘛？我其實咁樣係咪？我打啊！等我陣啦，我陣爭幾嚿磚頭起埋。第三波人。第三波怪物向聖鼠進攻，聖鼠淪陷，獲得成就淪陷的聖鼠。咁我啲蜘蛛掉到幾多格高啊？好傷感地問你。好起好啦，我間屋，哇好嘢，萬歲！我陣間去小雷神，連縫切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啦，再見啦各位。